大家好，今日我嚟到屯門寶田村呢個公屋嘅單位入嚟睇下，客戶就訂咗床啊，同埋衣櫃，仲有電視櫃，仲有鞋櫃嘅。好，首先入到嚟門口，客戶就做咗一個鞋櫃啦，上面就做咗啲櫃桶嘅，下面就做咗啲鞋櫃層格擺鞋啦。好，對最底嗰度咧，客戶就做咗個拉嘅，可以放啲鞋落去，跟住又可以咁樣推返入去又得嘅。跟住客戶就做咗啲洞板嘅，跟住呢個台面就可以放嘅啦。個深度咧就追齊呢一度，咁啊空間就夠晒大啦。到呢一邊個方向咧就做咗個4尺床，客戶咧就話咧佢要拉出嚟就會見到個地下嘅。見到個地下，跟住入邊咧就好多個格，就用晒入邊嘅空間噶喎。佢就唔中意喺上面揭嘅，咁啊呢個好方便啦，因為佢呢個空間夠大啊，所以就哇攞晒啦個空間，係咪好方便咧？啊呢邊又係咁喎，嘿。好啦，跟住做床上邊啦，呢度放咗個床褥啦，呢度咧嘅空間你可以過嚟睇下，偷埋入去嘅喎。咁啊，呢條有條震喺度，有條柱嘅，咁我哋就包咗條柱啦，係啦，可以放篋啊，放好多長嘅嘢放入去啊，都可以嘅。到呢一度啦，係一個衣櫃嚟嘅喎。呢度有條柱，我哋咧設計師都幫佢諗埋啦，做個層架可以放嘅。咁咧呢個咧就係用摺疊衣架嘅，呢個深度係400mm深嘅咋。咁咧我哋如果有興趣同我哋訂做不鏽鋼摺疊衣架，可以隨時聯繫我哋嘅。好，呢邊又係做咗一個400深嘅衣櫃，係用摺疊衣架㗎。好，到上面咧。上面咧有水管又有陣嘅，咁咧我哋設計師咧想用晒空間啦，所以就唔整背板啦，俾佢用埋入邊啦。到呢個電視機嘅方向啦，好啦，呢度做咗層格啦，上面又做咗啲咁樣啦。好，下面啊做咗櫃桶嘅。呢個做咗個玻璃櫃啦，